室內設計呢份工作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幾有趣，因為設計係沒有絕對，又冇公式，你可以天馬行空去創造一個空間，但最終我只想做到將個空間呈現到最佳嘅狀態，交翻俾我嘅客人。今次客人委任我設計嘅呢個豪宅，實用面積介乎1800尺，長型嘅客飯廳空間都非常充足。所以喺空間設計上，我就冇加入二次創作嘅元素去改動原則嘅間隔。由於個單位景觀非常開揚，自然光亦都非常充足，同埋我哋嘅客人都係一位好成功嘅人士，所以我就建議我嘅客人以柔和華麗嘅概念做主體設計，希望能為我嘅客人設計出一個不單是居住嘅地方，更是忙碌咗一日期望回歸嘅一個舒適空間。豪宅嘅大門玄關喺設計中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因為會令到客人進入客廳嘅時候產生第一身嘅感覺。所以我為我嘅客人揀選咗一幅猶如藍天與海連成一線嘅石材，再配襯高貴而含蓄嘅玫瑰金鋼，令到玄關嘅空間呈現出一種華麗與藝術並重嘅氣氛。進入客廳就會見到主體嘅牆身都被白色嘅石材覆蓋，而白色嘅石材俾人感覺係純潔優雅，但避免過於單調，所以我就設計咗兩幅有動態嘅條子同石牆融合，令到整體嘅視覺效果更加豐富。而呢三幅石牆係做到對稱，形成互相呼應。而電視機嘅石牆我就用上光線去劃分出一種層次感，但又唔會破壞石牆整體嘅氣派。喺飯廳嘅旁邊，我亦預留咗空間擺放一個鋼琴，目的係提升家人同埋朋友喺共用空間時嘅互動性。至於光線嘅規劃，我亦做咗主要照明、夜視照明同埋重點照明不同嘅光源，令到在家庭情感嘅生活中產生出一種不同嘅環境氣氛。而主人房我就用上淺卡其色做主調，希望做到溫暖舒適，同時又要帶一種高貴嘅感覺。所以在物料選材我就加添咗馬路石嘅元素，同時亦用盡咗主房空間嘅闊度。首先以一個半開放式嘅衣櫃，伸延出一幅高身嘅床頭軟墊，構成一個既連貫又有氣派嘅視覺效果。高身嘅床頭軟墊會令人產生出一種舒適嘅感覺，可以俾我嘅客人喺房間享受休閒舒適嘅私人時光。